好，等我分析下廣和通638呢一隻 IPO，等你可以輕鬆決定抽唔抽。公司質素穩陣派實力股，廣和通呢一個名你可能陌生，但係講到物聯網你就明啦，佢係做無線通訊模組，即係幫各種設備上網嘅靈魂部件。實力有幾強？睇3點：一全球二哥，行業全球排第二，市佔率15.4%，咁即係話每7件設備上網就有1件用緊佢嘅技術，絕對係實力派。二隱形冠軍，你唔會直接買佢產品，但係佢嘅客戶勁到嚇親你，大眾汽車、戴爾、華為、國家電網，全部係龍頭企業，同大孖沙玩，質素有保證。3A 股老手佢唔係初哥，2017年已經喺深圳上市，今次係嚟香港玩 A 加 H，A 股年內升咗60%，證明內地投資者都好 buy 佢個故事。IPO 集資用途 all in 未來，佢今次集資最多29億，啲錢點使好有苗頭㗎。55%用嚟研發 R&D，主要供 AI 技術同機械人，即係唔滿足於只係上網，要升級做智能上網，食正個大趨勢。15%起深圳新廠擴大生產，應付未來訂單。10%還債，減輕利息負擔，財務更健康。10%用嚟收購準備銀彈，睇啱好嘢就買入嚟壯大自己。簡單講，佢唔係攞錢嚟周轉，而係好清晰咁投資落未來最高增長嘅領域，算係有諗頭。業務增長潛力食正風口嘅豬。物聯網係乜？就係萬物互聯。你部智能汽車、屋企個智能電錶、公司部 POS 機，全部都要靠佢哋嘅模組先識上網。增長有幾勁？基本盤穩，傳統領域支付、電錶已經係大佬，未來引擎猛。智能汽車而家新車冇聯網功能點得？呢一塊係爆升㗎。AIoT。家陣乜都話加個 AI，呢一啲智能設備就係佢哋嘅市場。財務有說服力，雖然話2025年上半年總利潤跌，但核心業務持續經營業務，首4個月收入升21%，利潤升15%，即係話個引擎仲係好有力，只係之前有啲包袱拖低咗個總數。值唔值得抽？終極決策，結論值得抽，但係要用啱策略。點解值得抽？3大理由：一、折讓抵食，呢一個係最大賣點。佢 H 股招股價比 A 股現價平足接近40%，即係同一件貨香港賣緊7折。呢個折讓提供咗一個幾厚嘅安全墊，就算市況差，跌空間都有限。二、機頭撐場，有10個大名鼎鼎嘅基石投資者，中國太保、廣發基金等認購咗超過40%股份，佢哋肯真金白銀掟10幾億落去，等於有班專業大佬同你排坐，信心大增。3、賽道正確，物聯網係國策同全球大趨勢，唔係瓊花一現嘅概念，買佢就等於買緊未來10年科技發展嘅入場券。有咩要留意？行業競爭都幾激烈，要保持龍頭地位就要不斷跑。港股大市氣氛一般，新股表現有時會受拖累。抽 IPO 策略建議，長線投資者可以積極啲用現金或者小注孖展抽，睇好佢長遠發展同 H 股 A 股差價收窄。短線炒家都可以玩，但係要睇實招股期間反應同埋 A 股走勢，尤其而家中美貿易戰同埋關稅都令個市唔係好穩陣。上市首日如果個市唔生性，要有心理準備，可能會坐一坐貨。總而言之，廣和通638唔係啲得個講字嘅概念股，而係有實績、有市場、有前景。加上今次定價吸引，可以話係有餡有鑊氣，屬於今年以嚟質素比較高嘅 IPO 之一，個非值得你去抽。風險提示：以上內容只係吹水分析，唔係投資建議。仲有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同埋 like 我哋條片啦。